No， 第一個組別我哋抽出咗一張天使卡。Listen to your intuition. Listen to your intuition， 即係你要聽日理智上帶俾你哋嘅訊息係，我要用你嘅直覺去做任何嘢 ，apply to 你嘅工作 ，apply to 你嘅感情方面 ，apply to 你嘅家庭，你嘅家庭問題。要好清楚自己目的係啲乜嘢，想要啲乜嘢 ，dream of 願景又係啲咩？然後你就開始問你個 higher self， 你嘅高我究竟想你做啲咩？而家你最需要做嘅嘢係啲乜嘢？要相信你嘅直覺，不妨你試下靜落嚟，之後揾一張紙畫低你所諗到嘅嘢，好似一幅腦圖咁。你會見到你嘅將來會好清晰，放喺張紙上面呈現到俾你睇。而家我哋嚟睇多啲塔羅牌。好啦，今日我哋揀咗呢一副牌都係 Mermaid， 都係 Mermaid 美人魚牌。第一個組別有啲咩訊息？第一個組別。第一個組別有啲咩訊息？好啦，我哋依家有 Two of Pentacles 正位牌，仲有 King of Wands 正位牌，仲係 The Hanged Man 正位牌。好啦，我睇到啲塔羅牌啦，呢個現狀而家個情況，你會有啲辛苦，有啲吃力，要忍受佢呢當下，你要忍受住人哋對你嘅可能係責罵啦，同埋一件事情嘅災難性嘅發生啦，去令到你覺得有啲辛苦，係好辛苦，係你身心靈都不能夠完全康復晒，身心靈都唔平衡，但係佢呢度想同你講，只要你用你嘅直覺話俾你聽，當下你而家要做啲乜嘢，同埋做呢一個國王嘅身份，去睇呢個世界，去睇對待你嘅工作或者你嘅感情方面，對待你嘅工作，你會好多嘢都迎刃而解，係因為呢個國王係一個辦事能力好強、執行力好強、好成熟、好穩重嘅一個人，一條美人魚，其實係美人魚，你見唔見到佢條尾？當你處於喺一間公司嘅高層、高位，當你做到一間公司嘅高層，一個高位，
你再去用，你點樣可以用你嘅直覺去辦事呢？畫腦圖啦，可以畫到將啲資訊每一樣嘢畫晒出嚟，然後再連返起一齊嘅時候，你點樣聯繫到？你就會完成到你個大 project。如果呢度 apply 喺啲感情方面嘅嘢，就代表你哋而家係吵鬧緊，嗌緊交，你有啲辛苦，同對方一齊嘅時候好唔舒服，因為有啲可能價值觀嘅同埋角度嘅問題，睇一件事嘅角度嘅問題。你點樣可以完全了解到對方同埋自己係啲咩人呢？都係用啱啱個方法，畫腦圖啊，畫佢一個成個人。你點樣了解到你嘅另一半係同你一個好夾嘅人一齊呢？呢個都係一門學問嚟嘅，相處都要睇到性格夾唔夾到，相唔相處得夾唔夾到。呢度就係第一個組別嘅牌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好啦，嚟到第二組別嘅朋友仔，我哋抽出咗一張天使卡，係關於呢張 Within the next few weeks。即係喺嚟緊幾個星期內，你就會得到呢個答案。你今日好想知道嘅一樣嘢，你會喺未來嘅幾個星期實現到出嚟，或者知道咗一啲頭緒。咁而家就請你以樂觀同埋開放嘅心態去迎接呢個將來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啲塔羅牌，再 details 啲有啲咩牌係俾到我哋第二個組別嘅朋友。第二個組別嘅朋友，4張，就有4張 Knight of Pentacles 逆位牌，跟住係 Page of Swords 逆位牌，跟住係 Six of Wands 逆位牌，跟住係 The Lovers 逆位牌。呢度啲牌究竟係點解嘅呢？Time's up，而家係個時候啦，係個 right timing，時機成熟，去嚟緊呢幾個禮拜啦，你會收到呢一個信息，就係有同事啦，喺一間公司裏面有啲同事好仰慕你啦，
有啲支持者好多，因為你可能係為咗呢間公司貢獻咗好多嘢出嚟，同埋你個 ideas 好好，所以好多人都好鍾意你。放喺感情方面，我哋睇下呢兩個人。放喺感情方面，可以係同你嘅伴侶啦，可以由一個男朋友、女朋友一齊，會有啲好浪漫嘅時刻可以度過到，好美好嘅時光可以同對方一齊過。你感情方面嘅話，可以都係慶祝嘅一種，亦都代表住你哋會慶祝或有個 candle night dinner， 或者係訂婚啊、結婚啊，一啲 wedding party 嘅舉辦。我喺呢副牌度見到，呢兩張牌就見到大多數都係關於感情嘅，係啦，睇到就係咁多。代表到你哋已經諗好晒將來條路，你哋嘅計劃應該點樣行？移民啦，定留喺香港？移民去其他國家，定係留喺香港？你哋嘅婚禮會點樣進行呢？通通都諗過晒，度過晒，有傾過，大家都好鍾意，所以就準備嚟緊一齊同啲親戚朋友啦，同屋企人一齊慶祝，感覺上都好開心。呢個就係咁多俾組別2嘅朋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好啦，第3個組別嘅朋友，我哋抽出咗一張天使卡。Meditation brings answers. Meditation brings answers 係指你通過做你嘅冥想，去得到可以俾你嘅訊息，有個答案，俾你知道你呢一刻應該要做啲乜嘢。Ask your angel， 問你嘅天使點樣做。呢個亦都可以你問上帝啦，可以問上帝你而家當下要做啲乜嘢？我有啲困難啊，想解決下個問題，你都可以心裏面諗住有啲咩答案可以收到。我哋而家嚟睇下啲 details 嘢。用呢副 Mermaid Tarot， 第3個組別嘅朋友，喺呢度，Ace of Cups 正位牌 ，The Lovers 正位牌
Knight of Wands 呢位牌 ，Three of Wands 正位牌，同埋 Page of Swords 正位牌。Hello， 呢度解牌啦，去到呢一刻，我哋知道咗。你已經完全保護人嘅一個職責或者一個工作已經完成咗一個完結，而家你可以好好地諗下，你心目中最想做嘅嘢係啲咩？你嘅 dream life， 你夢寐以求嘅生活係啲乜嘢？係點樣生活嘅？同啲咩人一齊嘅？係點樣工作嘅？點樣賺錢嘅？你嘅伴侶係咩性格嘅？你做嘅所有嘢好似都係由心底裡面出發。呢個就可以好啱呢張牌用。Meditation brings answer， 即係你做冥想，即係你做冥想嘅時候，可以睇到自己究竟鍾意啲咩。你諗喺冥想嘅時候，你諗自己鍾意啲咩，唔係好耐嘅啫。只要做冥想，每日做10分鐘，會幫你清走晒啲瑣碎嘅思緒，會清空晒啲能量，然後你就可以安然咁入睡，進入深層睡眠。呢張牌代表你已經望緊你嘅遠景係啲咩？你希望用個放大鏡，大家睇下，用個放大鏡咁睇將來自己係成為一個點嘅人，係做緊乜嘢嘅人。開始放大睇下將來係啲咩？你開始好 details， 好想做一啲嘢係每做一樣嘢都做得好仔細，好 details。我亦都曾經聽過有人話，佢話如果你將一啲嘢諗到好 details， 做得好完美，好 details 嘅話，你呢個人一定係 leader 嚟嘅，係有 leadership， 而且會賺到好多錢，係有一個豐盛嘅人生。好啦，呢度就係第3個組別嘅朋友仔嘅卡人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如果 like 呢條片嘅朋友嘅粉絲嘅話，可以 like、share and comment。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page。